呢個點解會成為珠海最火爆嘅樓盤呢？嚟感受一下珠海首個3層式嘅立體花園先。負一層會所、恆溫泳池、健身房、業主洗車區。負一樓同1樓都係車庫嚟嘅，2樓先至係我哋嘅花園。一齊睇下示範單位啦。OK， 嚟到我哋示範單位，呢個係240平嘅大平層，送一個30平方嘅大露台啊！哇，高層可以睇海景。呢個高度有9米嘅高度。當然啦，呢個陽台唔可以封嘅，呢個缺點嚟噶啦。8米嘅橫廳，哇，南北通透，2個落地大玻璃窗，呢個採光面相當到位啦。嚟感受下呢個廚房先，中西取結合嘅，出邊呢個島台都係相當靚仔噶啦。入戶玄關位，呢個應該係有嘅哈，但係可能材質都唔係呢個啦。OK， 咁佢係一個5房5衛嘅呢個阿姨房加衛生間噶啦。呢邊書房，呢邊套房。總共係有3個套房嘅客房，咁加埋主人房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出嚟感受下呢個一梯一戶嘅產品哈，嘟卡到戶噶啦。咁呢，每一個電梯落去呢，都有個獨立嘅大堂，17電梯獨立嘅空間，行李間、收納櫃全部都係交標。呢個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小區呢，配有業主洗車區啦、業主儲物櫃啦，咁仲有呢啲司機休息室啦等一啲設施嘅。咁我哋揸車翻老香洲、新香洲呢，10分鐘嘅車程嘅啫，輕易快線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嘅空間呢，應該都係有50-60平方噶啦。雙人洗手盆浴缸全部都係交標啊。咁我哋揸車翻港珠澳口岸呢，拱北口岸呢，25分鐘嘅車程相當方便嘅。咁我哋周邊仲有乜嘢配套呢？學校、幼兒園、小學。咁仲有養老服務啦、社區公園啦，有興趣街坊下方留言啦。